17號星期三咧，太白海鮮舫就正式開幕嘅。咁今年咧，佢已經係63歲啦，依然都係咁美麗、咁硬淨啊！啲大合就喺個避風塘裏面，大家留意到九龍冰啊，岸上九龍冰咧已經係甚少有㗎啦。如果海上九龍冰，我相信只有我哋太白海鮮舫先至有。太白海鮮舫咧樓高3層，佢成隻船咧都包圍住嘅。大家點解咧？如果正門嗰度有條金龍柱咧，就係當年1975年5月6號星期天，英女王伊麗莎白二世就坐喺嗰度採龍舟嘅。嗰個位置啦，當時嗰個位置喺裏邊嘅位置，嗰個影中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以前就涌尾嘅，一個大河咁樣涌尾。右手邊咧就有個龍鬥嘅地方，龍鬥嘅地方嗰度好多龍舟咧。咁龍舟賽龍舟嗰個賽道就由呢度開始，到入香港嘅中心。11號咧就紅星山，因為有戲做嘅。今年咧就做明之星粵劇團啦，即係抗明輝嗰個劇團，啱啱做完冇幾耐，都係4日前就做完啦。咁啊，連都有紅星節喺下晝係一個非常重要嘅節日嚟嘅。呢隻就係玻璃船，面書上面有個煲，好生啊，好生嚟嘅。嗰個氣氛係咪唔同咗喺度？啲平民即係大眾化啲喺度嗰個氣氛就係先頭我落船仔嗰啲就呢啲啦，呢啲係3蚊，我哋2蚊啫，我哋半價證。呢個有船仔就係嗱，我哋有3個碼頭，嗰個太白碼頭咧係最新維修翻嚟嘅，10月尾咧維修翻嚟嗰個係重新開幕。咁嗱，頭先我買魚啊，就係嗰度啊。熟食市場啊，可以買海鮮上嚟傾啲仔都係好多水上人㗎。我可唔可以上太白船啊？近距離，近距離望嗰個係太白船。係啊，暫時唔好意思，俾人裝修啊。會啊，擺埋，我哋有得食㗎，我哋啊。要買啊！前面嗰4個咧就係示範，記得嘅啫嚇，咩叫做
記得啊。